是深圳灣住不起，而係中山更有性價比啊！曾經號稱我哋林森片區最貴嘅一個樓盤，而家成為咗成個中山唯一一個自帶4000平方下沉式會所嘅一個東南亞度假小屋啊！而家最平嘅均價呢，13500一平方，帶埋裝修俾到你，有埋4個泳池，呢邊呢仲有埋健身房同埋超級舒適嘅一個會客廳啊！呢個位置呢係近住我哋深中通道嘅，所以每日呢都有非常之多嘅班次，半個鐘頭呢就可以去到深圳，翻到香港啦。周圍呢亦都有非常之成熟嘅商場配套啦，5分鐘去到 Coco City 同埋呢一個富日城嘅。而家呢，我哋即刻就睇下點樣用13500買到最高配置嘅一個高端嘅豪華住宅小區。依家我哋嚟睇嘅呢一個呢，就係我哋樓盤最細嘅一個單位，110平方啦。同樣呢，佢亦都係最實用，同埋呢一個景觀呢係最靚嘅。喺我哋呢一個露台呢，望翻出去就係我哋成個東區啊、金融地段同埋火炬開發區最繁榮嘅一個地理位置嚟㗎啦。見到前邊呢係完全冇遮擋嘅。咁呢一個110平呢，做到飛機會見到我哋成個餐客廳一體化呢係3.9米嘅一個開間，而且完全唔嘥位置嘅。咁首先呢，我哋睇翻呢一個亮點呢，就係我哋廚房嘅位置，見到佢嘅一個空間呢係非常之長嘅，而且入邊呢仲帶埋一個收納露台啦，可以俾你做到放洗衣機、晾衫嘅。好啦，咁跟住呢，睇翻我哋兩邊嘅一個房間，首先呢一個呢，亦都係帶埋一個套廁嘅。咁呢一個主人房呢，亦都係可以睇到我哋前邊一個非常之開揚嘅景觀，同埋呢一個五桂山嘅山脈係十分之舒服噶啦。所以呢一隻單位呢，亦都係最受歡迎嘅。咁睇翻我哋對面嘅話呢，就係有2個客房同埋一個公共嘅洗手間噶啦。包括埋呢一間客房呢，佢亦都係朝南向望住我哋前邊開揚嘅一個景觀啦。好啦，以上就係我哋呢一個樓盤嘅示範單位都睇晒啦，而且我哋嘅加樓標準呢亦都係十分之高嘅。見到我哋所有嘅天花地磚，包括埋中央冷氣都係做好晒俾你嘅，而且而家購買仲有驚喜，最平嘅單價呢係13500左右一平方，搭埋裝修俾你，加多8888蚊呢就可以享受呢個價10萬蚊嘅一個家私套餐啦，而且全部都係牌子貨嚟嘅，細緻到去到小米嘅一個吹風筒都係有賣俾你㗎。咁如果你有興趣嘅話呢，就可以直接喺評論區留言俾我，發送詳細資料俾你。